Hello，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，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，順手點返個讚、轉發分享啦。第36集，吳進忠成身震騰騰咁，兩隻手撐住個地下，大啖大啖咁唞住粗氣，跟住佢將嗰隻裝滿咗金條嘅盒用布包實，收埋喺懷裏邊，扶住埲牆行到門邊之後，拎起把遮想出門口啦。突然間，一陣腳步聲喺門口出邊傳過嚟，吳進忠呼一聲吹熄咗屋裏邊眼燈，伸出手指飲住啲口水喺門上面嘅麻紙上邊輕輕咁一篤，響個窿仔度就裝出去啦。只見喺院門口嘅青石板上面，有一個30出頭到嘅女人，淨係孭住一袋米，拱開咗柴門。弊啦，肯定係小麗嘅娘親花嚟啊！吳進忠向前後左右一睇，呢間屋裏邊並冇其他出路嘅。吳進忠吞咗一啖口水，夾硬打起精神，喺張台上邊拿起咗啱先飲粥嗰隻碗，包咗喺衫袖裏邊，對住埲牆一哼，一聲細微嘅悶響，嗰隻裝粥嘅碗碎成咗4-5塊。吳進忠將地下嘅小麗屍體扶翻起，晾起小麗嘅身，放佢坐咗喺床邊，跟住放低床上面嘅蚊帳，自己踎低個身一縮，匿咗喺小麗嘅身後啦。道門打開咗啦，嗰個女人行咗入屋裏邊。小麗啊，娘親返嚟啦！小麗，個女人一邊嗌住小麗個名，一邊點着咗油燈。油燈一着，嗰個女人一擰轉頭，見到咗蚊帳後邊坐住嘅小麗。哎呀，你呢個女啊，坐喺嗰度做乜嘢啊？嚇死娘親咩？嗰個女人放低個米袋，伸手就拉開咗蚊帳啦，隻手好隨意咁喺小麗嘅頭上面一搭，噼啪一聲，小麗條屍直不甩咁就歪埋一邊啦。嗰個婦人發出一聲慘叫，對眼淨係顧得睇住小麗，完全冇提防喺小麗身後邊飆出嚟嘅吳進忠。吳進忠一下就將隻碗嘅碎片插入咗嗰個女人條頸度。嗰個女人揞住條頸，鮮血掂流。吳進忠拿實碗嘅碎片，一直向嗰個女人條頸裏邊撳。嗰個女人出盡全身啲力，搏命咁拱開吳進忠，將佢拱到中咗一下。吳進忠左腳踢右腳，個身斜斜地一歪，懷裏邊嗰個盒跌咗落地，裏邊嗰啲金條叮咣啷就散到成地都係啦。死啊！吳進忠都唔顧得執啲金條，一咬牙關撲上去撳低咗嗰個女人，佢嘶嘶聲掹落啲蚊帳，從後邊勒住咗佢條頸。死賊，好彩我開命，我死咗之後一定發咗救命妖魔，殺死你全家。嗰個女人本來就失血過多噶啦，已經係命懸一線。呢陣時又俾人勒實咗喉嚨，都冇掙扎幾下就一命歸西。吳進忠見到嗰個女人已經死到透晒，就將個女人嘅屍首劈埋一邊，然後跪喺地下，將散晒喺地嘅金條逐一逐一咁執翻好。佢啱啱想企起身離開，突然間覺得一陣頭暈眼花，手手腳腳都冤冤痹痹，跟住就成個暈咗啦。唔知道過咗幾耐，龍雲散盡，個天開始放翻晴啦。晨光照咗喺吳進忠塊面度，佢慢慢醒翻啦。吳進忠捽咗下對眼，向住四周圍一望，發現自己呢陣時正係蹦喺一座墳頭上邊，隔籬凍住半塊石碑，已經係斑駁陳舊，睇唔清上邊啲字係咩㗎啦。我今日喺邊度？吳進忠眼都擎晒，佢諗翻起琴晚啲事，唔通都係發夢咩？吳進忠一邊猛咁喺度苦思冥想，搏命咁喺度諗，一邊伸手向懷裏邊一摸，隻手掂到一件硬刮刮嘅嘢喎。吳進忠額頭上邊飆咗一陣冷汗，佢掹出嗰件硬刮刮嘅嘢一睇，正係嗰隻檀木盒啊！打開個蓋，
裏邊立立令咁鋪住晒金條嘅。呢個唔係木嚟喎。吳進忠一下成個彈咗起身，佢兜住墳墓轉咗一圈，從嗰個墳包底下發現咗一個窿仔。吳進忠心裏邊好驚啊！佢咬咗一截樹枝，掘開咗嗰個窿仔，結果越挖就越大，漸漸露出咗一具爛棺材改成嘅屋仔啦。裏邊嘅擺設同琴晚自己到嘅地方一模一樣。喺嗰間屋裏邊攤住兩隻狸貓嘅屍首，一大一細。大狸貓條頸上面仲纏住啲布條嘅，而喺條頸上邊插住一塊碎碗嘅瓷片。吳進忠腳下邊一閃，昂住面就耷低啦。呢個就係嗰個名叫小玲嘅細路，佢娘親啊！我琴晚係喺呢個野墳裏邊。吳進忠揈咗下個頭，耳仔旁邊回蕩起小玲嘅阿娘臨死之前嘅詛咒啦。我死咗之後，一定要做命要啊！冇理由嘅。吳進忠喺泥地裏邊碌咗個圈，揞住個頭。我唔係專登噶，都係幻覺，都係假嘅。吳進忠唔夠膽再喺呢度踎啦，佢攬住懷裏邊嘅金條，急急腳咁消失咗喺濃霧之中啦。從此之後，吳進忠憑借住懷裏邊嘅金條作為本錢，好似滾雪球咁，將啲生意越做越大，直至成咗今日雄霸南北嘅大茶商。吳郁講完咗佢嘅古仔，我高頭飲完咗杯裏邊最後一啖酒。宋善睇咗一睇遠處正係同宋時林傾到興合合嘅吳進忠，又睇咗一睇成面認真嘅吳郁。古仔當中嘅吳進忠係你阿爸？冇錯，就係佢。宋善皺咗下眉頭。你嘅古仔講得好精彩，但呢啲妖魔鬼怪嘅嘢，我不嬲都唔信嘅。不過我有個朋友，佢姓白，佢咧就最耍家，搞啲裝神弄鬼嘅嘢啦。宋善嘅說話都仲未講完，宋時林同吳進忠已經一拍咁行咗過嚟啦。宋時林指住吳郁同埋宋善，睇下，比起同我哋呢班老嘢傾偈，後生仔仲係更加中意同後生仔喺埋一齊啊嘛。吳進忠拍住手笑啦，哎呀，冇錯。後生仔總係有共同嘅話題啊嘛。係啦，你哋啱先喺度傾緊啲咩啊？宋氏啱啱想開聲嘅，卻被吳郁搶先啦。阿爸，我哋喺度傾緊法蘭西啫嘛。宋小姐係留過洋嘅人，見聞之廣播，令到我受益良多啊。咁啊嘛，走啦，我同你哋介紹幾位叔伯啦。宋時林大手一揮，帶住宋善同埋吳郁，不斷咁同形形色色嘅人寒暄，一直到酒會結束。喺吳進忠嘅熱情挽留之下，宋時林父女當晚就留喺吳家過夜啦。宋善其實最討厭嘅就係呢種社交場合啊！比起今日燈紅酒綠嘅酒會，其實宋善就更加中意破敗清靜嘅龍王廟。宋善攰賴賴咁嘆咗啖氣，除咗高踭鞋，昂住個頭瞓喺床度，兩隻眼直不甩咁就盯實天花板發吽哣啦。冇過幾耐就昏昏沉沉咁瞓着咗。扎醒宋善嘅係院裏邊嘈雜嘅腳步聲同埋叫嗌聲。宋善捽咗下對眼，佢拱開個窗一睇，只見喺東邊嘅院裏邊呢陣時已經係火光沖天啦，將半邊夜空都染到紅晒。宋善個心一沉，一種不祥嘅預感湧上咗心頭啦。第37集。
呢科原因揾到咗啦，係窗簾啊！老爺將煙頭彈咗喺地，將個窗簾拉着咗。唉，老爺飲多咗，排張台度恰脹咗。後來啲火越燒越大，老爺進唔返嚟啦！我嘅老爺啊！好快脆，吳進忠嘅屍體喺吳府僕人哭天喊地嘅哀嚎聲之中，被抬到咗後院，暫時停放咗喺佢自己嘅臥室裏邊。吳進忠嘅老婆10年之前就死咗噶啦，仲有個堂細佬吳遠潮喺3年之前中咗風癱咗噶啦，所以成個吳府而家都係大公子吳旭帶住老管家龐春喺度維持現場。原先披紅掛綠、張燈結綵嘅吳府，一夜之間就變成滿堂掃白。眾賓客原先係嚟賀壽噶嘛，一轉眼竟然就變成咗奔喪弔唁。吳府突然之間遭遇大難，一時之間揾唔到入殮嘅師傅，宋善就自告奮勇啦，將呢件事接咗落嚟。反正平日佢亦都做慣咗法醫嘅，整理屍首本來就係家常便飯啫。然而宋善喺接觸到吳進忠條屍嘅一瞬間，佢就察覺出有啲唔對路啦。吳進忠唔係燒死嘅，而係俾人殺害之後縱火焚屍。原因有3個：第一，如果係生人遇到大火燒傷身亡，皮膚俾啲火咁樣嚟灼燒法，一定就會出現紅斑、水泡等等炎症反應嘅，而死後焚屍就唔會有。宋善仔細咁睇咗吳進忠嘅每一寸肌膚，都冇發現炎症反應。而第二，生人遇到火喺濃煙之中唞氣，呼吸道裏邊必然就會吸入煙灰炭末嘅。但係如果係死後焚屍，咁就會因為死者嘅呼吸已經停滯，代謝閉塞，冇可能會吸入煙灰嘅。宋善屍檢嗰陣就發現吳進忠嘅呼吸道裏邊並冇煙灰，所以佢係喺死咗之後俾人縱火焚屍。第三，監生燒死嘅人死之前會劇烈咁掙扎嘅，筋骨收縮抽搐，屍體必然係掙扎扭曲咁嘅形狀嘅。而吳進忠嘅屍體係平靜安詳，講明被焚燒之前並冇掙扎。綜合以上嘅3點，宋善完全可以斷定呢個吳進忠係俾人謀殺嘅。咁吳進忠係點死嘅呢？宋善領着咗一支電筒，一寸一寸咁觀察住吳進忠條屍啦。突然間，宋善喺屍體嘅頸骨以下發現咗一個詭異而扭曲嘅痕跡。睇個形狀應該係渣痕，但係屍體已經俾啲火燒到焦黑乾枯，實在係冇辦法判斷嗰個渣痕係咩情況。宋善沿住渣痕輕輕切開咗吳進忠嘅皮肉，佢睇咗一眼皮肉下邊嘅情形，不由得打咗個冷震。呢一爪揸落去，認真係威猛絕倫啊！直接揸斷咗吳進忠嘅鎖骨以及頸部嘅大動脈。宋善睇住呢一道渣痕，佢覺得有啲眼熟噃，但係一時之間又諗唔起喺邊度見過。宋善收翻手術刀，臨出針線，將吳進忠嘅屍體縫合妥當，幫佢換咗一身壽衣，然後行出咗臥室啦。宋時林急急腳迎咗過嚟，阿女做乜咁耐嘅？跟住遞咗杯水俾宋善。阿爸，宋善打咗個眼色俾宋時林。宋時林即刻就會意啦，父女2個人行埋一邊，嚟到咗一個僻靜嘅角落頭。宋時望咗一下四周圍，阿爸，呢個吳進忠唔係被燒死嘅，而係有人殺咗佢之後再縱火焚屍。你確定？我確定啊。好，咁啦，我而家就叫潘虎臣過嚟。宋時林諗咗一下，叫嚟咗跟班嘅秘書喺佢耳仔旁邊講咗幾句。秘書岌咗下頭，擰轉身就出咗吳府啦。喺2個鐘頭之後，潘虎臣帶住10幾個警察趕到咗吳府，封鎖咗吳府所有嘅出入口。咁即係咩事啊？唔知道啊。喂，警察做乜都嚟咗嘅？
啲賓客亂到一鑊粥咁，嘈喧巴閉咁喺度議論。宋時林掃咗一眼現場，企到咗台階上邊啦。諸位，靜一靜先。見到宋時林出面啦，眾人嘅議論聲漸漸弱咗落嚟。諸位，吳進忠吳先生喺我哋津門商界可以話係領軍人物，喺我哋天津嘅工商界一直佔據住舉足輕重嘅地位，對我哋天津經濟嘅發展同慈善事業作出咗唔少嘅貢獻。而家佢遭此大難，我宋某人好痛心。我相信在座嘅諸位心裏邊亦都同我一樣咁沉重。而家對於吳進忠先生嘅死因有咗新嘅發現，咁就係吳先生好可能並非係死於意外，可能係死於他殺。宋時林啱啱講完啫，下邊又開始嘈嘈閉起身啦。啊，咩話？咁點會係他殺噶？邊個做噶？係邊個啊？冇可能係啊！哎呀，不過都講唔埋喎。吳家啲生意咁大，仇家一定唔少嘅。靜一靜，大家都靜一靜啊！宋時林出力咁揮咗下手，壓低咗台下嘅議論聲。諸位，我同你哋嘅心情係一樣嘅，我亦都想將件事嘅真相查清楚佢，所以仲希望各位鼎力配合。警察局已經封鎖咗吳家大院，開展排查，請大家各自翻房啦，唔好隨意咁走動。宋時林同潘虎臣主持對吳家嘅清查工作，而宋善企喺庭院嘅樹下邊，成個腦都係吳進忠屍體上邊嗰個神秘嘅爪痕，佢一啲都冇留意吳旭已經行到自己身邊啦。宋小姐，宋善猛然喺沉思之中扎翻醒，一擰轉頭，馬上見到滿面憔悴嘅吳旭啦。你阿爸嘅死唔係意外，係俾人謀殺。吳旭一聲苦笑，佢揈咗個頭。你講嘅係咪佢啊？吳旭立起衫袖，將手臂上邊嘅渣痕舉到咗宋善眼前，係唔係同我阿爸條屍上邊嘅一樣啊？吳旭呢句話一出，宋善下意識咁又打咗個冷震，個腦裏邊嗡一聲，瞬間就諗翻起喺驗屍嗰陣嘅困惑啦。吳進忠頸下邊嘅傷口同吳旭係一模一樣。你係咪亦都見到你阿爸頸下面嗰個爪痕啊？我睇到啦，我第一眼就睇到啦，因為我夠膽肯定，我阿爸死咗喺佢手裏邊。佢係邊個？狗命妖貓。狗命妖貓。宋小姐，如果你感興趣嘅話，我可以同你講下我手臂上邊呢片渣痕係點樣嚟嘅。第38集。喺10年前，吳進忠嘅老婆病重，攤喺床上邊已經剩翻半條人命嘅啦，被吳進忠鎖咗喺後宅。嗰陣時先至15歲嘅吳旭幾次想去探阿媽嘅，都被吳進忠攔住咗啦。佢就以惡疾會傳染為借口，唔俾吳旭去後宅探病。吳旭記掛住阿媽，憂心到實在頂唔順啦。佢揾咗個機會，趁住天黑爬牆入咗後院，跑入咗阿媽間房度。娘親啊！吳旭掀開帳簾捐咗入去。喺黑暗之中，吳旭嘅阿媽擘開對眼，伸出咗冰冷嘅雙手，震騰騰咁去擁吳旭。阿仔啊，你快啲走啊！千祈唔好同人哋講你嚟過呢一度，乖，聽娘親說話，快走啊！吳旭嘅阿媽掙扎住爬起身，成頭飆晒冷汗，個身已經軟賴賴嘅啦。佢夾硬撐住，將吳旭向出邊拱。阿娘，我唔走啊！阿娘，你做乜嘢啊？你究竟咩病啫？阿爹唔俾我嚟睇你啊！我好掛住你啊！吳旭講完嚎啕大哭，攬住咗阿媽啦。
吳旭嘅阿媽眼都紅晒，眼明手快咁揞實咗吳旭把口，唔俾佢發出聲。佢一邊哽咽住，一邊將佢攬喺懷裏邊，喺吳旭嘅耳仔旁邊講啦：我嘅苦命仔，娘親我以後唔可以照顧你啦，你要好好照顧自己。聽娘親說話，快走，走啊！記住啊，唔好信任何人，包括你阿爸。吳旭嘅阿媽搏命咁樣拱，將吳旭拱咗落床下邊，乒乓一聲笪咗喺地度。佢阿媽塊面度閃過咗一絲痛苦嘅神色。吳旭成個人都嚇到傻晒。由細到大，阿媽從來都唔捨得打過自己一下嘅。吳旭說話都仲未講完，忽然間發現喺窗框上邊出現咗個黑乜乜嘅剪影，嗰個輪廓似到極一個頭戴住麻布斗笠嘅白爺婆嘅，但係嗰個又唔係一個白爺婆噃，因為喺嗰個身影嘅囉柚後邊動起咗一條尾嘅，係一條好似狸貓咁樣嘅尾。嗰個黑影抬起咗左手，輕輕擘開，舒展咗一下好似鈎咁嘅五指，輕輕喺門上面一掃，發出咗一陣吵耳嘅摩擦聲。見到嗰個黑影，吳旭阿媽壓低把聲，搏命咁向吳旭入手啦。吳旭嗱嗱聲爬到咗阿媽嘅懷裏邊，吳旭嘅阿媽幾乎喊出聲咁滯。快啲匿埋喺我床下底，揞住你自己把口啊！無論邊個叫，千祈唔好出嚟，唔好出嚟啊！記住未啊？記得啊！吳旭成個人嚇到傻晒啊！佢迷迷懵懵咁被阿媽塞咗喺床下底。吳旭從床簾嘅罅隙向出邊睇過去，只見臥室道門咦一聲就被拱開咗啦，一對踢住麻草鞋嘅腳行咗入嚟，黑色嘅身影投咗喺地下上邊，一條灰白相間嘅尾喺地下上邊掃來掃去。縮喺床板下邊嘅吳旭聽到咗阿媽發出嘅怒哮聲啦！我同你死過啊！砰一聲，吳旭嘅阿媽重重咁揼咗喺床板上邊。吳旭緊緊咁揞住自己個口，唔俾自己發出一啲聲。五隻好似鈎咁嘅利指，嘰哩呱咁啊揸破咗床板啦，喺吳旭左手嘅小臂上邊掃過。吳旭咬實牙關，夾硬忍住劇痛，努力咁等自己一啲聲都唔發出嚟。好快脆，鮮紅嘅血從床罅裏邊滲咗落嚟。嗰對麻布鞋行一步啷三啷咁行出咗間房啦。吳旭死死咁揞住自己嘅嘴，個腦裏邊一片空白，成身就好似浸咗喺凍水裏邊，冰冷到麻木晒。都唔知道過咗幾耐啦。吳旭回翻個神，從床下底爬翻出嚟，發現自己嘅阿媽手裏邊拿住一把鉸剪，攤喺床上邊，早就已經死咗好耐啦。喺佢嘅喉嚨位有一個巨大嘅渣痕，唔單止搲穿咗佢條頸，更係連皮肉都搲穿咗，直接揸到咗床板上邊，喺床板度留低咗5道細長嘅指痕。阿仔啊！吳旭嘅腦裏邊突然間響翻起佢阿娘臨死之前嘅說話，佢抹乾啲眼淚，沿路跑翻自己間房，一頭捐咗入被竇裏邊，縮埋一嚿猛咁喺度震。喺半個時辰之後，吳旭嘅門口出邊傳嚟咗嘶哩沙啦嘅腳步聲。吳旭將個頭從被竇裏邊捐出嚟一睇，正係自己嘅阿爸吳進忠喺黑暗之中摸入咗自己間房度。我嘅苦命仔，娘親我以後唔可以照顧你啦，你要好好照顧自己。阿媽嘅說話再度喺吳旭嘅腦裏邊響起身。吳旭本來有好多說話想同老豆講嘅，但係喺一瞬間全部壓翻入喉嚨裏邊。佢夾硬鎮定住自己嘅心神，眯埋對眼啦，扮成已經瞓冧咗咁嘅樣。吳進忠行埋床邊，輕輕掀開咗帳簾，喺張被下邊，吳旭兩隻手因為緊張，緊緊咁揦埋咗一齊。眯埋眼喺度詐瞓嘅吳旭，甚至聞到咗吳
吳俊忠身上濃厚嘅血腥除。吳俊忠輕輕咁嗌咗一聲：玉兒啊！吳玉慢慢轉咗個身，扮成啱啱醒翻咁嘅樣，睡眼懵鬆咁睇向咗吳俊忠啦。喺黑暗之中，吳俊忠嘅面色黑得好得人驚，但係佢把聲佢係好慈祥咁嘅樣。玉兒，乖啊，今晚你有冇亂咁走啊？啊，冇啊，我一直喺度瞓覺。吳俊忠岌咗下頭，摸住吳玉個頭。玉兒啊，我哋屋企呢排出咗好多事，而家你都仲細，阿爹唔可以同你講，但你大個咗，唉，你乖乖地啦吓。吳俊忠講完呢啲說話，企起身啱啱想走嘅，突然間吳俊忠一耷低個頭，喺地下上邊執起咗吳玉隻鞋，喺鞋踭上邊有一抹血跡嘅。吳俊忠伸手一摸，嗰啲血跡都仲未乾。玉兒！吳俊忠大驚之下，猛然一擰轉頭，將吳玉喺張被裏邊成個掹咗出嚟。吳俊忠落手啊太急啦，唔覺意碰到咗吳玉嘅左邊小臂，痛到吳玉眉頭一皺。吳俊忠見到吳玉嘅樣啊，一下拿住咗佢嘅左手，將佢嘅衫袖向上邊一掠。作業啊！吳俊忠一啖氣冇跟上嚟，眼前一黑，爭啲就暈低喺地啦。阿爹！吳俊忠睇住吳玉，玉兒，你老實講，你係咪去咗你阿娘嗰度？吳玉雖然記得阿媽嘅囑託，但係畢竟都仲係個10幾歲嘅細路嚟啫。再加埋眼前嘅人乃係自己嘅親生阿爸，幾番猶豫之後，都仲係岌咗下頭承認咗啦。吳俊忠緊緊咁揦實吳玉個膊頭，咁你見到佢啦係咪？唔係，佢有冇見到你啊？我匿喺床下底，我咩都見唔到啊！吳玉嚇到都唔識喊啦，對眼直不甩咁望實天花板。咁就屋企裏邊唔踎得落去啦，阿爹聽日就送你去上海，冇錯，去上海。吳俊忠神神化化咁自言自語，跟住攞咗啲藥酒紗布過嚟，小心翼翼咁幫吳玉包紮傷口啦。吳玉兩隻眼都紅晒，阿爹啊，嗰啲係咩嚟噶？佢害死咗我阿娘啊！吳俊忠摸咗下個仔嘅頭殼。佢知道呢個細路已經10幾歲噶啦，乜嘢都記得住噶啦，無論點樣都係瞞唔住佢啦。諗咗好耐之後，吳俊忠長嘆一聲：唉，呢個係業啊，係債，係你阿爹我嘅報應。呢件事呢，仲要從光緒16年講起，嗰陣時阿爹都仲係個鹽丁。有一日，我趁住夜晚落大雨，喺鹽場裏邊走咗出嚟，喺荒郊野嶺之中病發。臨死嗰陣，俾一個叫做小玲嘅女仔救咗。就咁樣，吳俊忠同佢個仔講咗一個故事，叫做《津門大雨苦鹽丁》。夜屠古嶺荒山，金銀露白，羨母女救人，反遭殺害。第39集，個天慢慢光啦。吳俊忠講完咗救命妖貓嘅故事，求其食咗啲早飯，嗌咗管家龐春過嚟，嗌佢帶住吳玉去咗上海啦。從嗰日開始，吳玉就一直喺上海讀書啦，整整10年期間，從來都冇返過天津。直到7日之前，吳玉收到電報，話吳俊忠病重。吳玉買咗車票返到天津嘅屋企，發現吳俊忠好地地咁噃，並冇病到。吳俊忠見到吳玉返屋企，大驚失色啦！弊啦，佢又嚟啦，又嚟啦！從嗰日開始，
吳進忠就槍不離身，再都冇瞓過一個好覺。喺苦思冥想之下，吳進忠啊諗出一條計仔噃，咁就係借住生辰為名，廣邀天津嘅達官顯貴嚟到吳家大院度壯大聲勢，希望可以保住自己一條命啦。然而佢萬萬冇諗到嘅係，對方都仲係落手啦。喺酒會結束之後，直接潛入書房殺咗吳進忠，而且放火焚屍。吳玉越講越急，蒼白塊面度因為激動而出現咗一絲病態嘅潮紅啦。宋善見到吳玉嘅身體狀況唔係幾好，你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，已經慣晒噶啦。從嗰日夜晚喺我阿娘嘅床下底見到嗰樣嘢起，我就冇瞓過一個好覺。我自己知道冇幾耐命噶啦，我唔怕死，我只係驚冇機會整死嗰隻嘢，幫我阿娘報仇啊！你覺得嗰個嘢真係九命妖貓？吳玉聽到宋善嘅問題，伸手喺懷裏邊一揞，掹出咗一沓畫紙，冚唪唥都係吳玉畫嘅鉛筆畫嚟。吳玉一張一張咁打開俾宋善睇啦。你睇下，呢幾年我喺上海學畫畫，我畫得最多嘅就係佢。我只要一眯埋對眼就可以見到嗰日夜晚我喺床下底見到嘅嗰隻嘢。雖然嗰晚個天好黑，但係呢幾笪地方我唔會睇錯嘅。佢大概身高1.23米度啦，亂弓駝背，似到極一個白衣婆嘅。佢雖然着住草鞋，但係我見到佢嘅小腿係有毛嘅，係灰白相間嘅毛。仲有呢個係佢嘅手臂，亦都係有毛噶。佢5隻手指好似鈎咁，扎人嗰度力好大嘅。條尾啊，仲有佢條尾啊！當時我喺床下底，佢嗰條尾就喺我面前收來收去。佢條尾又長又軟又靈活，同貓佢條尾一模一樣啊！係啊，我仲記得佢行路嗰陣嘅樣添啊！吳玉碌大對眼，唞住粗氣，將畫稿塞咗入宋善嘅手裏邊，一擰轉身，弓低條腰，兩隻腳一彎，兩隻手臂一抬，慢慢咁掂起隻腳，輕抬輕落，一步一步咁擘開隻腳。行咗冇幾遠之後，吳玉擰翻轉頭睇住宋善，似唔似啊？似唔似一隻貓啊？宋善睇住吳玉白到好似張紙咁嘅面色，同埋好似神。人堆裏邊響起身，眾人擰轉頭一睇，只見喺靈堂旁邊，一個眼又歪、嘴又歪、流晒口水、四肢僵硬嘅白衣公搏命咁硬住隻右腳，將自己從躺椅上邊成個翻咗落嚟，然後用塊面撐住個地下，搏命咁拱起條腰，想將自己撐翻起身。但係因為雙臂同埋腰背已經僵直晒啦，佢試咗好多次，
硬係撐唔翻起個身。白夜公擘大個口，碌大昏黃嘅眼核，搏命咁伸住條脷，發出一陣嗚嗚嗚嘅亂嗌聲。半塊面喺地下摩擦，已經磨出咗傷口啦，連同成個額角都刮損咗一忽肉。哎呀，二老爺，哎呀，你做咩又病發㗎？管家龐春撥開人群，衝到嗰個白夜公面前，手忙腳亂咁將佢攬翻上躺椅。原來呢個白夜公就係吳進忠嘅堂細佬吳遠潮，喺3年之前中風癱咗啦。平時呢個吳遠潮呢，都係喺下人嘅服侍之下癱喺屋裏邊養病嘅。吳進忠出咗事之後，啲下人就諗住帶吳遠潮嚟靈堂度吊唁，咁先將佢抬出嚟嘅啫。但係冇諗到呢個吳遠潮一見到堂兄嘅靈堂，激動到當時就病發啦。吳遠潮被龐春扶咗喺躺椅上邊，依然猛咁喺度掙扎噃。佢梗住條頸，對住吳進忠嘅靈位喺度大聲咁嗌。龐春老淚縱橫，攬住吳遠潮。二老爺，唉，龐春知道你心裏邊難受，我知，我乜嘢都知嘅。梁壽見到呢一幕，佢亦都忍唔住有啲眼濕濕啦。只見佢揞出一條手巾仔，抹咗下眼角，又喺袋裏邊揞咗個細玻璃樽出嚟，塞咗入龐春手度。遠潮啲藥係咪又停咗啊？龐春接個藥樽，昂高頭。哎呀，呢2日淨係顧得忙老爺啲事，哎呀，唔記得同二老爺食藥啦，哎，怪我啦，怪我啊！吳遠潮睇見梁壽出嚟咁硬直隻腳，擘開把口向佢身上面濺口水噃，仲不斷咁咁喺度亂咁叫。梁壽亦都唔嬲，只係流住眼淚，激動到猛咁喺度震。佢指住吳遠潮個鼻：遠潮啊，我知道你係個脾氣剛直嘅人，令我死都唔想受啲咁嘅罪。你唔肯俾我醫，你想死啊嘛？我知道你想死，但係我做唔到啊！你我進忠，大家都幾廿年老友，我朋友冇幾多㗎咋，死一個就少一個㗎啦。進忠都已經冇咗啦，你都要撇低我唔理咩？啊！講句你唔中意聽嘅說話，你變成今日咁嘅樣，你抵你死㗎！你唔怪得人哋㗎。你話嚟啊，我有冇勸過你先啊？要節制，節制啊！你都係好嘢吓，嫖賭飲蕩吹，你邊樣唔掂啊你？好好地一副計啊，被揞到榨乾榨淨，你唔攤邊個攤啊？你啊梗係想啦吓，2隻腳一樣，一了百了。你有冇諗過我啊？你有冇諗過進忠啊？你對得住我哋咩？吳遠潮，我話你知，你同我保住條命啊！你啲病我嚟醫，可以醫嘅我一定醫好你，醫唔到你我就服侍你到死。梁壽對住吳遠潮一餐大鬧之後，拂袖而去啦。吳遠潮碌住梁壽嘅背影，一陣咁喺度大嗌，碌大對眼，隻牙咬到格格聲。第40集，宋善見到呢一幕，擰翻轉頭問吳郁啦：唔郁，你二叔佢？吳郁嘆咗啖氣，亦都充滿咗無奈。唉，我阿爸佢冇乜親人嘅。當年我阿爺喺前清犯咗大案，吳家滿門被株連，好多人都被流放咗啦，生死不明。我爹發咗達之後，特登去揾過一圈親人嘅。就揾到我二叔一個咋。我二叔本來就喺屋企裏邊啲少爺仔，四體不勤，五穀不分嘅。被抄咗家之後，佢就一直喺街頭乞食。俾我阿爹接翻吳府之後，雖然成咗大院裏邊嘅二老爺，但係就文不成武不就，一唔識做生意，二又唔捱得苦，除咗飲食嫖賭，咩都唔識，終日喺街頭流浪，冇嚟正經。我阿爹忙住做生意，唔得閒理佢，管咗佢幾次都冇咩效果。
我阿爹後嚟就索性都懶得理佢啦。我二叔見到我阿爹對佢徹底死心，就更加之變本加厲啦。嫖姑娘、捧戲子、飲大酒、賭爛錢，後嚟被酒色搞到身體都差晒，終於中風癱咗啦。一癱就癱到而家啦。唔老實都要老實啦。吳玉一邊講一邊擰住頭，顯然對於呢個堂叔佢亦都係好頭痛。宋善聽住吳玉喺度講，心裏邊佢係諗緊另外一件 QK 嘅事噃。宋善雖然學嘅係法醫，但係對於基礎嘅病理學知識都仲係知道一啲嘅。佢同白狗曾經討論過中風呢一個病症。白狗就話啦，中風有外風同內風之分嘅。外風係因為感受外邪所致，喺《傷寒論》名曰中風。內風就屬於內傷病症，又稱為腦卒中。卒中多數指內傷病症之中嘅類中風，多數係因為氣血逆亂、腦脈閉阻或者血溢於腦所致，以致突然間昏迷、半身不遂、肢體麻木、講唔到嘢。吳遠潮呢個病一睇就唔係外風啦，而係實打實嘅內風啊！西醫認為中風就係急性腦血管病，多數係腦內動脈破裂，血液溢出到咗腦組織裏邊，形成咗凝塊，阻塞血管所導致嘅。無論中西醫對於中風嘅用藥都係以通、疏、解、散為主。中藥多數係鎮肝息火湯、補陽還五湯等等湯藥，而西藥呢就係被稱為萬靈丹嘅阿司匹林啦。然而梁壽塞俾管家龐春嘅嗰個細玻璃樽嘅藥，絕對冇可能係阿司匹林，因為梁壽問咗一句：遠潮嘅藥係咪有停咗啊？呢個講明呢啲玻璃樽裏邊嘅藥，吳遠潮係長期服用嘅。眾所周知，阿司匹林唔可以長期服用嘅。一旦長期服用，就會導致皮疹、血腫、哮喘、皮下淤血、牙齦出血等等反應。但係呢啲反應喺吳遠潮嘅身上都冇㗎噃，所以嗰啲藥冇可能係阿司匹林。如果唔係阿司匹林，咁又會係咩藥呢？喺好奇心嘅驅使之下，宋善仔細唔喐去龐春手裏邊要嚟咗嗰個玻璃樽仔，然後倒出一片藥，用紙包好咗。隨後嗌吳旭將嗰個樽還咗翻去啦。宋善攞住嗰片藥，翻到屋裏邊寫咗一封信，嗌咗魏哈姆過嚟，嗌佢將呢片藥片送去馬場道嘅一家西醫診所，揾助診嘅大夫亨利先生幫手，而且呢要將亨利大夫嘅回信帶翻嚟。宋善係市長嘅千金噃，佢親自交代落嚟嘅差事，魏哈姆啊邊度夠膽唔用心先得噶？到咗挨晚時分，魏哈姆就趯翻嚟啦，將回信遞咗俾宋善。呢個亨利先生呢，就係宋善喺法國留學嗰陣識得嘅朋友，學嘅就係西醫嘅內科，所以宋善特登嗌佢幫手睇下呢片藥究竟係咩成分。宋善展開亨利嘅回信一睇，即時就驗證咗自己嘅猜測啦。呢啲藥果然唔係阿司匹林，而係有催眠麻醉作用嘅佛羅那。喺1903年，德國化學家菲舍爾同梅林發現咗合成嘅2月基巴比妥酸具有高效嘅安眠藥用。喺1904年，將2月基巴比妥投入市場，英文名叫做 Verona， 音譯成中文就係佛羅那啦。原來呢個梁壽一直喺度同吳遠潮開安眠藥，佢哋嘅關係遠非表面睇上去咁簡單。咁樣喺呢度其中，吳進忠又扮演住點樣嘅角色呢？一定要見下呢個吳遠潮，佢肯定知道啲嘢嘅。宋善暗暗落定決心啦，今晚要夜探吳遠潮。到咗3更天嗰陣，宋善喺床上邊坐咗起身，將防身嘅手槍仔袋咗入袋度，輕輕拱開道門，念手念腳咁向東院摸咗過去啦。呢幾日吳家大院啊亂成一鑊泡，冇人咁夜咧都仲會留意到有個宋善喺度活動。
吳遠潮居住嘅東院好少有人喺度嘅，淨係得有個啞嘅老媽子，每日3餐嚟餵藥餵飯。呢陣時已經係後半夜啦，嗰個啞嘅老媽子早係已經翻房瞓到冧晒。巨大嘅東院空空蕩蕩，半個人影都見唔到。宋善拱開咗吳遠潮嘅房門，從門罅裏邊捐咗入去。吳遠潮嘅床頭放住一眼昏暗嘅燈嘅，佢縮喺被裏邊不停咁喺度咳。宋善摸到床頭，輕輕同吳遠潮翻咗個身。吳遠潮係認得宋善嘅噃，知道佢係警察局派嚟幫吳俊忠驗屍嘅楊法醫。吳遠潮擘大個口，搏命咁想講啲乜嘢，但係佢條脷已經硬晒，唔識轉彎嘅，只能夠碌大對眼喺度急，但係一隻字都發唔出嚟。吳俊忠嘅死係咪另有隱情？吳遠潮飛咁快咁喺度眨住眼，表示同意啊！宋善一下捉住吳遠潮隻手，你係咪知道兇手係邊個？吳遠潮聽到更加之激動啦，佢出力咁喺度硬住隻腳，將自己嘅上半身向床邊移咗一移，出力咁睇住條床罅啦。嗰度收埋咗啲嘢，係咪啊？吳遠潮出力咁轉住眼核，喉嚨裏邊發出一陣含糊不清嘅嗌聲。宋善皺咗下眉頭，佢凹住個身跨過吳遠潮，用手指喺床罅裏邊一挖，一下子就挖出咗一大堆細嘅藥片啊！其中有唔少一睇就係含喺嘴裏邊又掠翻出嚟嘅。藥片上邊帶住啲口水浸染之後嘅痕跡，仲有一啲係帶住痰、帶住血添嘅。宋善擰翻轉頭，呢一啲都係你掠出嚟嘅。吳遠潮流住眼淚，嘴角不停咁喺度抽搐。突然之間，吳遠潮唔喊啦，佢定晒型咁睇向咗床裏邊嗰埲白牆。喺嗰埲白牆上邊，一道黑影慢慢咁浮現出嚟啦。嗰個係一個白野豹嘅剪影，喺黑影嘅背後仲凍住一條長長嘅狸貓尾。嗙一聲，嗰個黑影伸出咗毛神神嘅右臂，漸漸向住床邊靠過嚟啦。吳遠潮出嚟咁喺度大嗌，向宋善示警啦。